灣區置業邊度好？首選江大好。大家好，我係江大威勝嗱。今日就嚟到我哋江大錦繡山河啊！我哋錦繡山河咧，而家正式踏入清盤階段噶，係啦。依家我哋嘅貨量都唔係好多嘅啫，洋房都係10套到，公寓嘅話都係10零套到。嗱，我哋邊行邊講嗱，大家見到咁靚嘅實景咧，就係我哋山河嘅居住環境啦。首先我哋山河咧，就係一個係現房嚟嘅，所以唔需要擔心買到收唔到樓嘅爛尾樓啦，呢個係唔存在嘅。第二個咧，我哋係交通係十分之便利嘅，我哋係高鐵站10分鐘內嘅一個物業嚟嘅，所以去往返香港西九龍係十分之便利嘅，同埋佢一個配套十分之成熟嘅，去到周邊嘅市場咧，都係5到6分鐘可以滿足到嘅日常嘅衣食住行嘅，係啦，包括我哋嘅去到我哋嘅三甲醫院咧，都係由我哋山河搭公交車去到我哋三甲醫院都係15分鐘就可以滿足到為我哋保駕護航嘅。點解我哋咁推薦呢個樓盤？因為呢個環境實打實係俾到大家咁成熟嘅，與我哋嘅別墅嗰個環境相鄰嘅。同埋我哋小區咧，依家價錢咧，因為到咗我哋嘅清盤階段好省到咩程度咧？首先介紹下我哋嘅4房先，43萬就有成交，最貴嗰套都係48萬啫，所以我哋又真係屬於一個讓利嘅清盤階段，手快有手慢冇。我哋正前方嗰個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小戶型，係啦，小戶型呢個單位仲省總價13萬到就有成交啦。又係我哋嘅小戶型，我哋嘅小戶型咧同傳統嘅公寓有咩區別？一般傳統公寓有3種形式嘅，一種就使用權，即係顧名思義就係得個使用性嘅冇產權嘅；第二種就商業性質嘅，即係個水電都特別貴嘅，而我哋咧就係第3種住宅性質嘅，同樣係民水民電啦，70年產權嘅，大家可以感受嗰個入住率，基本上2到7樓都住滿晒人嘅。點解我哋山河咧嗰啲住房咧啲樓咧咁受我哋香港同胞歡迎咧？好大部分原因咧，第一個咧就係肯定離唔開嘅飲食文化嘅，因為我哋呢邊咧即係正宗嘅廣府文化嘅，我哋呢邊係講白話，飲食係廣府文化，清淡為主，即係好少係食嗰啲預製菜嘅。你出到街市，出到我哋麥洲街嗰邊食飯，出到雲浮街食飯，都係現點現炒嘅。最重要一點，同聲同氣，好似勝哥咁啦，都係地道嘅雲浮人，同樣係講粵語嘅，講白話嘅，所以你哋過嚟係基本上係95%個人都係講白話，無障礙交流嘅。呢個係一個即係個成本交流成本大大咁降低咗啦，係啦，日常嘅交流再睇翻我哋嘅樓先。4號樓嗰個咧就係架空層嚟嘅，1樓係架空層，2樓嘅樓高咧去到5米到6米噶啦。佢本身嘅貨量咧就係3梯19戶，總貨咧就係171套嘅，依家賣到7788啦，係啦。等下就會介紹一套34方同埋54方俾你睇下嘅。嗰邊就我哋嘅洋房區。洋房區依家都賣緊嘅話，就我哋賣緊係16棟嘅，都係清貨階段，唔多噶啦。大家都去大一一，周邊嘅話就係有我哋3大公園圍繞嘅小區周邊首先熟悉嘅第一個公園咧就近嘅，就係我哋後花園喺16棟7嘅好近嘅蝶翠園，一個市政公園嚟嘅，佔地12.3萬平方米嘅，綠化去達到12萬平方米嘅市政公園，係免費嘅，係啦。佢嘅大到咩程度咧？即係可以容納過萬人一個公園，休閒嘅，即係每逢節日好多業主同埋啲朋友同埋市區落嚟啲落嚟親子遊可以踢下足球同埋係露下營可以露天 BBQ 做下卡拉 OK 都冇問題嘅。仲有我哋蝶翠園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櫻花園啦。每逢個3月份左右咧就花季嘅，係啦，可以過千畝嘅櫻花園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片，我哋會有介紹嘅。仲有第3個公園咧，就係我哋嘅
雲帆公園，而家係搞到好靚仔。我哋項目過去都係10分鐘左右有一個雲帆公園，大型嘅，以一個帆船咁嘅標誌係啦而打造而成嘅。有啲小食街啦，咖啡店啦，一站式嘅遊玩嘅配套設施，可以捐山汽水，好靚嘅地方。我哋新區呢邊樓邊咧就係3大公園圍繞嘅。仲有當然講咗咁多，就肯定離唔開深入配套嘅買菜方面啦。都係同樣去翻我哋麥洲街。我哋都有往時都有介紹嘅，同大家講下先。麥洲街咧，我哋呢邊過咧，主要都係5到6分鐘，一站式嘅商業街嚟嘅，即係衣食住人都可以滿足到你，係啦，應有盡有嘅，有朗大嘅生鮮超市啦，滿足到嘅，各式各樣嘅。過嚟我哋呢邊咧，同樣係好方便嘅。除咗麥洲街咧，我哋仲有往遠少少咧，俾多2分鐘車程咧，就去到河口街。同樣都可以試到地道嘅河口腸粉。當然我咪麥洲街都有嘅。依家就睇翻我哋嘅樓啦。我哋依家所有介紹今日嘅第一套單位，首先34方先。我哋依家上去。我哋而家上到嚟我哋嘅7樓。今日參觀我哋呢個靚單位就係我哋保羅單位716。可以見到隔離左右都已經住滿晒人噶啦。我哋入翻嚟睇到嘅即見即所得。唔需要再投資咩啦。呢個好似個吊櫃啊、洗手台啊，呢啲都係交標嚟嘅。呢個係衞生間啊、坐廁、洗手台、鏡櫃啊，包括啲淋浴設備係有嘅，係啦。出翻嚟咧，呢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啦。佢講係去到3米3嘅，個空間係絕對夠嘅。擺嗰個1.8米嘅大床，係啦，同埋呢個係梳妝台。呢邊擺個電視機，包括個冰櫃嘅3面冰櫃嘅位置都預留咗啦。麻雀雖小，但係5臟俱全。仲有獨立嘅生活陽台。呢邊就係我哋嘅洗衣機位置，同樣係預留好咗嘅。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坐北朝南望別墅景嘅靚單位。咁靚嘅單位要去到咩價位咧？只需要大家每日飲少一杯奶茶，個價錢就可以擁有到佢啦。總價13萬出頭，可以支持按揭，首期嘅話都係4萬蚊就可以擁有到啦。咁靚嘅單位係啦。今日就第一套單位就介紹一套靚單位，34平方嘅。同樣佢嘅功能嘅話係好多嘅。具備咩功能咧？首先佢民水民電啦，70年嘅產權係啦。同樣佢係出租率非常之高嘅。大家剛先睇我條片都知道啦，佢入住率非常之誇張係啦。佢嘅租金好似咁嘅單位13萬，可以租到800蚊。咁你大家可以計到個租金回報率係幾咁可觀啦。因為隔離係好多工廠、好多白領係需要出嚟到租屋嘅，因為啲白領佢都有嗰個住房補貼，個個都想有一套咁靚嘅宿舍、咁靚小區環境，改善下自己嘅居住環境嘅，所以買咗我哋呢個單位係真係唔憂租，係啦，好好租。我哋介紹咗第一套單位，我哋馬上去睇下第二套單位。而家我哋上嚟參觀第二套單位咧，就係我4號樓嘅904，一個係54方嘅，一房一廳。首先入到嚟，同一邊3房嘅直廳嘅設計係無異嘅。佢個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嘅。有我哋嘅餐廳啦，客廳啦，仲有我哋獨立嘅大陽台啦。呢一個方向咧係望我哋嘅山景朝北嘅。而家最介紹呢套單位咧，都係最受嘅同樣啊。入翻嚟，呢一邊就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同樣啲櫥櫃啊、洗手台啊，呢啲都係交標嚟嘅。包括呢個預留咗個3門嘅冰櫃嘅位置。同樣呢個係衞生間，做咗乾濕分離嘅，可以做到啊。呢啲洗手台、鏡櫃、淋浴設備，呢啲都係交標嚟嘅，即見即所得。最後睇翻我哋嘅房間。房間係贈送咗架好大嘅飄窗嘅。可以買翻同樣高度嘅床，就拍埋用埋呢個位置嘅，個空間同樣係好足夠嘅，一房一廳係啦，適合小兩口過嚟度假居住亦都可以過嚟養老。首先呢個單位都好靚嘅，係啦，總價同樣都唔係好貴，都係
20萬出頭就可以擁有到啦。有興趣嘅可以私信我哋。今日介紹呢套第二套靚單位啊。跟住我哋去睇下第三套靚單位。而家嚟到我哋12棟樓下嘅中央景觀中軸線，可以見到個景非常之靚真係一步一風景，層層疊疊每個景都唔同嘅。春夏秋冬四季有唔同景。喺嗰個水果樹啦，嗰個蓮霧已經熟咗啦。呢邊有一個景觀噴池平時我哋小區物業搞活動咧，就喺呢度啦，幫下業主剪頭髮晾下血壓清理嗰啲門口嘅地毯磨鉸剪，剃刀就喺呢個位置噶啦。可以見到個小區入住啦。跟住上頭掃一圈，全部都裝晒空調主機，住緊人噶啦。我哋今日就嚟到參觀我哋最後一度靚單位，帶大家重溫翻我哋曾經嘅非常之熱銷嘅，即係買套基本上係秒殺嘅我哋嘅金牌戶型，139平方米嘅4房朗廳朗衛。而家上到嚟我哋嘅樣板房，首先係一個139平方嘅7.6米橫廳豪宅標杆嘅一個戶型。首先入到嚟睇翻我哋嘅樣板房先。右手邊做咗一排嘅鞋櫃收納嘅。左手邊就係我哋嘅 H 型嘅廚房啦。熟悉嘅3件套，櫥櫃、抽油煙機、吊櫃、灶台、燒錄櫃，呢啲都係膠標嚟嘅，包括瓷磚到頂。呢度都係我哋嘅膠標公示嘅，係啦，呢個係膠標啦。出翻嚟咧有一個係好闊嘅濕陽台。晾曬衣服完全冇問題嘅。呢個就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包括熱水器嘅位置嘅捲道已經預留好咗噶啦，直接安裝就可以使用到噶啦。包括嗰個煤氣都係到戶嘅，係啦，開通就可以用到噶，即時上到嚟就可以感受翻我哋嘅入住啦。望過去對面嗰棟11棟、13棟全部住滿晒人嘅，呢個就入住啦。再出翻嚟參觀翻我哋嘅餐客廳先。首先我哋嘅餐廳咧就擺咗張係6人台。呢個空間咧，你擺張8人台乃至10人台都冇問題嘅，因為佢夠晒大。就做咗一排嗰個收納櫃、酒櫃。佢嘅客廳嘅好處隔離咧就有個好大好明朗嘅明窗，顯得個廳就十分之明朗啦。包括我哋中國人就中意有背有靠山咁嘅説法，所以我哋呢邊咧就整咗個中間又整咗個收納櫃，就靠住啦，個沙發靠住坐住就有靠山咁意思。呢個就客廳啦，整咗一個6人梳化 L 型嘅，一個70吋嘅電視啦，啲吊櫃啦，空間係十分之大。呢啲磚係80乘80㗎，所以你就知道咩概念啦。個廳咧就7.6米嘅，十分之大氣。我哋再參觀翻啲房間先。首先第一個房咧，客房咧，我哋又設計成咗個書房，佢係一個榻米嘅設計。兩個客房之間咧，佢就有個工位嘅，同樣係乾濕分離嘅。好似啲鏡櫃洗手台座廁毛巾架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嘅，你唔需要做咩投資噶啦，就可以住到噶啦。第二個客房做咗一排到頂嘅衣櫃十分之大。有個大嘅飄窗，望翻小區園林景嘅個空間係十分之方正，即係你點設計都好實用嘅，即係唔會浪費嗰啲空間。再嚟參觀翻第三個客房，亦都係兒童房。雖然佢叫做兒童房，但係佢一啲都唔細，好大嘅，超10個平方嘅。粉紅色嘅格調，係啦，佢係一個公主房嚟嘅，同樣係一個榻米嘅設計。十分之空間，十分之大氣。兒童房對面嘅當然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真係大奢華，不足以形容佢嘅美6開門嘅衣櫃，係幾大仲有個好大嘅飄窗，放到2個床頭櫃同埋2米嘅大床，仲有我哋嘅化妝嗰個鏡櫃、梳妝台，個空間十分之大，真係好大。
最後主人房嘅衛生間，同樣係乾濕分離，但空間係十分之夠，係啦。咁靚嘅戶型咧，依家係賣緊咩價位咧？我哋係錦繡山河，依家嘅價位就係43個就可以上車，係啦。最貴嗰套都係48個啫，因為我哋依家做緊促銷價啊嘛，開頭嘅時候已經講咗啦。今日就帶俾大家3套好靚嘅、好實用嘅靚單位，具有投資嘅，即係34方啦，有度假嘅54方啦，同埋有呢種居住嘅，係啦，十分之豪華嘅139方。當然就買少見少啦，有興趣嘅可以留言私信勝哥，可以安排到高鐵站接大家睇下雲浮康江一遊，係啦，同大家實地考察咗之後，清楚咁了解雲浮之後，了解咗我哋錦繡山河之後，呢個咁靚嘅片之後，再傾買樓，好唔好？先了解，今日介紹到呢度。而家我哋又嚟到我哋嘅蝶彩園啦。我哋嘅正前方就係我哋嘅雲浮東站，係咪好近呢？步行過嚟我哋蝶彩園啊，5分鐘。我哋蝶彩園返我哋山河亦都係5分鐘，所以好近。呢個就係配套啦。呢個就係我哋蝶彩園啦。蝶彩園配備咗咧，兒童嘅遊玩區、健身區同埋公共嘅衛生間。我哋蝶彩園嘅綠道咧係好長噶，足足有5公里。好多時我哋香港業主咧，即係好多瞓醒覺過嚟晨運。我問佢，有啲業主話你幾點鐘過嚟晨運噶？我6點幾啊就過嚟跑1公里嘅，就翻去食個早餐或者上街飲個早茶。話你跑一圈要幾耐噶？6公里。佢話真係好舒服，跑完啊。點解咧？因為呼吸嘅全部都係大自然嘅負離子。聽到未？嗰啲雀仔聲喺個耳邊叫個不停啊！呢啲就係生態啦。係咪成個高爾夫球場咁嘅感覺啊？大家感受下先。每逢周六日節假日，停滿晒車噶。呢個咁嘅地方，蝶彩園可以容納過萬人嘅，好多人帶啲小朋友過嚟露營啊，唱下卡拉 OK 啊，燒烤都冇問題。前提下啲垃圾你要清走佢，呢個係冇問題嘅。咁靚嘅環境係咪先？邊個唔中意嚟到喺咁靚嘅公園資源咁豐富嘅環境？同埋點解啲香港朋友可以翻到嚟雲浮呢個地方可以住得落去咁舒服，同埋佢唔會話厭倦。至今為止我賣咗咁多嘅香港朋友冇聽到話有即係買咗佢後悔嘅。即係至今為止我本人未聽到呢個心聲，因為買翻嚟好多係退休為主嘅，同埋一個旅居一個中轉站啊。點解講中轉站咧？因為我哋呢條嘅雲浮東站係一條大線嚟嘅，係啦，佢去途經雲南嗰邊一個旅遊地方啦，四川雲南亦都可以翻廣州南站。咁你知道廣州南站係成個亞洲最大嘅交通樞紐站一旦去到廣州南站，可以接駁翻全國嘅高鐵站都可以接駁到嘅。所以我好多朋友就選擇於雲浮呢個地方一個旅居一個中轉站，即係玩厭咗又翻嚟住一陣。因為呢邊物價低，係低到咩程度咧？即係舉個例子啦，一家人3個4個常住人口，每個月嘅花費即係自己麥洲街買餸為主咁，即係簡簡單單啦，3餸一湯啦，2000蚊嘅人仔就可以滿足到1個月嘅花銷啦。咁呢個概念係咪好神仙？仲係食得唔差喎，每日有機蔬菜，即係當地嘅爺爺奶奶種出嚟嘅有機蔬菜，好多係早上即係墟市去攞出嚟賣嗰啲有機農產品，係食啲咁靚嘅嘢喎。咁新鮮咁靚嘅嘢，你翻到嚟嗰啲雞鴨係通山地走嗰啲雞鴨，嗰啲魚係自己嘅魚塘養嘅，咁靚嘅環境居住，所唔藏實都難啦，係嘛？講句呢咁話俾大家聽下啦。所以好多香港朋友咧翻嚟住咧，佢係唔會覺得悶嘅，因為我哋雲浮本身係一個係好有名嘅旅遊城市，好多個旅遊景點。中意浸溫泉嘅又有我哋嘅係
新嘅溫泉啦，係啦。中意拜佛嘅有我哋嘅六祖啦，同埋我哋呢邊咧七祖尾係山好水好，即係佢水質量同埋空氣質量咧係全國排名前10嘅。咁你咩概念咧？全國幾多個城市幾多個省份係咪先？係排名前10可以足以啊！所以佢係一個非常之舒適嘅康養嘅一個居住一個地方啊！嗱，我哋疊咗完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櫻花園啦。我都係做過好多訪問，我就有啲即係問咗啲長期喺度居住嘅朋友，香港朋友，我話你翻嚟雲浮住，會唔會覺得好悶？佢話唔會啊，呢邊出行咁方便，公交車可以到得到家門口嘅，同埋高鐵站可以步行可以去到嘅地方就唔夠遠，唔算遠噶啦。佢話因為佢講喺香港啊，你上班你通勤你都要1到2個鐘啦，而我10分鐘就可以去到坐到高鐵嘅地方，咁你覺得叫遠咩？呢個叫時間問題嘅，完全唔係問題。仲有佢哋話，我話你通常你哋翻嚟住幾耐啊？佢話有啲咧就1個月翻香港一次，有啲咧以季度為單位，即係住一個季度一季啊，住3個月就翻去香港一次，即係反正翻嚟住咧最少住半個月嘅，如果唔係佢都唔會翻嚟嘅。佢話即係喺香港咧就即係佢話係繁華，但係繁華咗成世啦，拼搏咗咁多年啦，老咗啦，就想揾一個比較安靜，即係冇咁嘈嘅一個好寧靜嘅地方養老，佢就睇啱雲浮呢個地方啦。因為出則繁華，入則寧靜。其實好多人覺得雲浮係會唔會覺得係一個好偏嘅地方？其實冇俾一啲固有思維誤導咗雲浮，其實真係唔偏嘅。佢交通係非常之發達嘅，同埋佢本身小區出去商場購物嘅地方都唔遠，15分鐘可以去到市中心購物商場、大型超市咁嘅路程。咁你哋覺得遠唔遠呢？勝哥就覺得唔遠啦，真係啊！嗱，今日就同大家簡單咁介紹下我哋雲浮同埋我哋江大港嘅生活啦。今日就介紹到呢度，有興趣嘅即係想同咁多香港業主翻嚟做鄰居嘅香港朋友啊，同埋好多華僑翻嚟做鄰居嘅，可以私信勝哥，提前約我，可以去到高鐵站，都係嗰句話，帶大家由認識雲浮到你哋如何愛上雲浮，同埋愛上我哋江大翻嚟定居做朋友嘅。我哋下期再見，拜拜。